其實有個即係其實俾你坐喺一個模擬嘅車輛裏邊，俾個軚你，俾啲 brake 你，俾個油門你，就係喺眼面前有部電視機咁解嘅啫。咁啊，以前小朋友玩就好好玩嘅，好開心嘅玩得，因為佢成日咧會有啲警告嘅嘢，即係有啲旁白嘅話，呢個位置咧你咁樣撳乜轉左轉左，擰向左，唔知話你錯咁樣，好搞笑嘅。玩嗰啲對白嘅，我即係玩嗰啲旁述嘅。記得有咁嘅裝置啦，我就同埋有啲咩船聲啊，即係有兩個大鑊，有兩個大鑊咁樣。你一邊嘅鑊咧，我講嘢，之後另一邊嘅鑊咧，即係鑊啊，即係煮嘢食嗰啲大鑊啊，嗰啲你對住佢講嘢之後，另一邊嘅人會聽到啊。玩嗰啲裝置又係啦，一個人嗰時小朋友啊嘛。頭先講過就係好多小朋友嘅時候，我有好多嘅玩伴啊，好好玩嘅。但係太空館除咗睇天文氣就咩都冇，仲有一個離心機啊，係咪離心機啊？即係有部喺個圓咕碌嘅嗰啲叫圓咩體啊，叫做一個麥提沙咁樣嗰啲叫圓粒一個太空波啊！即係你裏邊係踩架單車咁樣嗰啲嘢咯。太空館係真係冇乜嘢玩，科學館會多啲嘢玩。唔緊要，你將嗰個係真嘅法拉利係啊，記得紅色㗎架車係法拉，係咪法拉利啊？太空館成日買飛入去瞓覺啊，可以咁好多座位啊！同埋有張釘床啊，咪有張釘，好似有張床係好多張，我唔記得係科學館定太空館啊，因為有張床係擺咗好多釘喺上邊嘅，之後咧俾你瞓上身，其實你一啲都唔會痛嘅感覺啊！即係將嗰個表面積係再攤分咗咧，所以你就可以瞓得着，咪瞓嗰張釘床。我諗起有張床係咁樣嘅。科學館咧有部街機排長龍，太空館咧就見到中國航天嘅偉大，認識下祖國。OK，緊要嘢喎，咁又真係。頭先唔記得望嗰個票價幾十蚊啦，應該係。我未俾錢入，我未試過俾錢入去嘅，應該係幾廿蚊定20蚊嘅啫。10蚊㗎咋？10蚊啊？哦，10蚊我都慳，10蚊都唔想俾。咁瞓覺係喺張釘床好似舒服㗎，好似我瞓過㗎都曾經。我唔記得係太空館定科學館啊。即係好似有大概嗰張床好似有大概有唔知幾多百粒釘咁樣，你瞓喺上邊咁樣係啊。咁點解瞓喺釘上邊咧，你都可以好舒服咧，冇乜壓力咧？就因為個表面積攤分咗啊！你俾一粒釘你會好痛，即係如果你俾好多粒釘同時間釘住咧，就唔會痛咁嘅意思啦。俾大家感受下啦，即係佢意思係咁樣啦。我仔搭得仲叻過我啊！釘床喺科學館嘅，帶小朋友去國民教育，釘床唔會受傷的。我仔搭得叻過你，因為你個仔你嘅仔搭直接翻啦。我個仔搭得叻過我。科學館啊、太空館咧 ，so many kids。歷史館亦 too many tourists。國家安全局咧就 too much 咩 civil servants。civil servants。咁係咩人先會去國家安全展咧 ？citizen 啊！長江1號火箭啊，嫦娥月啊，嫦娥啊，月氣啊，第一個太空人上太空啊！而家啲館咧啲政治好正確，好啊，咁樣梗係好啦，好事。
仲唔夠添，要整多個國家安全俾大家認識下我哋祖國啊。咁啊，有興趣我唔肯定啦，國家安全展係咪免費啦嚇？但係科學館啊、太空館咧，我覺得都係留翻禮拜三去啦。係免費嘅嘢，我最開心噶啦。I want to see it. Is the point of interest for try this tour? Yes. Have you ever been in Have you ever been in Sa Tin? The museum that is in Sa Tin. This is also something about Chinese history and culture. 沙田文化博物館啊，沙田文化博物館。我唔知係咪沙田喺沙田嘅，我唔知嗰個叫香港文化博物館定係沙田文化博物館啊。都有一啲好睇嘅嘢都，我覺得都。李小龍展覽都去過，係幾好啊！ For Buddhists and Nita Mui， 中環有個展成本都 free， 不過入邊講緊嘅係交椅洲填海區 ，is a free entry。即係國家安全局咧就係唔使錢嘅。咁李小蘭展咧都 OK。梅艷芳展有梅艷芳展喺度，仲有。早晨 Eric 你好。有梅艷芳 Anita 係即係梅艷芳啦。咁有經有佢展覽咁緊要咩？未聽過喎，反而可以睇下喎。梅艷芳係啦，過咗咁耐咧，都可以講下唔係咁沉重嘅嘢啦。我都梅艷芳嘅離世啦，真係都好可惜啊！雖然講咁耐啦，咁都可以講，所以就近期就唔講啦，費事太過沉重。我好想睇啊，梅艷芳。攞晒啲參出嚟啊！劉培基設計，劉培基即係古天樂做咗角色，好似係嘛 ？Anita One is finished already。梅嫲仲喺度，梅姐姐咧，梅姐姐好似有個家姐咁啊，梅艷芳。嗰部電影真係雖然係紀錄片，但係唔係話套電影勁啊，即係純粹本身梅艷芳呢個人嘅一個傳奇啊，我覺得591，即係唔係講緊部電影有幾感人啊？但係因為嗰部電影都係記錄翻佢一半紀錄片啦，叫做係啊。早晨啊 Ray 1616，早晨 Ray 啊2164。591。梅艷芳啊，佢知道佢瓜㗎啦，佢都知自己會瓜㗎啦。佢最後一場演唱會啊，冇啲話事講起梅艷芳啊，諗起呢單嘢。喺梅艷芳臨終之前啊，幾日前啊，就喺度啊，舉行咗佢人生最後一次嘅演唱會啊，着住婚紗唱The Wedding 個婚中文叫做咩啊？中文 The Wedding 即係婚禮啊！婚禮嗰首歌叫咩名啊？中文話似水流年啊！咪《夕陽之歌》啊 ？The Wedding 中文咩啊？聽眾所有喎，上一首 The Wedding 中文係咩啊？呢首歌
我唔記得中文叫咩名，同埋唱咗一首《夕陽之歌》啊。佢上呢個 directing 嘅時候啊，佢講一句啊，佢話自己將佢啊自己啊嫁咗俾個舞台啊，着住婚紗咁，之後幾日就支咗。話用生命啊，用生命嚟演出啊！呢個係啊，我覺得仲我呢個做咁多個藝人嚟講最 respect 嘅一個人嚟。你話哥哥有幾勁有幾勁有誒羅文又好啊，邊個咩乜乜乜邊個咩邊個已逝嘅歌手又好啲都好啦。花月佳期 OK。係啊，唱呢首歌，埋《夕陽之歌》啦。當然啦，嗰時我仲細個，我哋睇翻呢片嘅，懷疑我未出世，我出咗世㗎啦。係唱嗰時我出咗世㗎，但係唔記得幾多歲。士丹頓街啊，嗰條必啲歷史街都有間係妹姐個名。Big Jazz 單獨骨，我哋睇下 Netflix 嗰套劇先知啊。Netflix 有套梅艷芳嘅劇，我翻嚟睇個電影啦。即哥迪奧拿話齋，成功要有激情，冇錯，有激情。上翻去嗰個上層先，係應該前邊入。咁啊，你可能知道係153D 一啲嘅人背後做咗好多嘢，覺得人性守護，所以人生 offline。153，唉，唔係嘅人。向好嗰方面諗咯，只能夠存在嘅人性嘅醜惡，冇㗎都重量嘅啫，都係重量避開啦，仲係避開去睇啦。當係一種襯托啦，或者可唔可以咁睇啊？當係一種襯托，即係冇153嗰啲人咧，就點樣襯托到當時嘅人嘅好嘅人咧咁樣咧？唔係知道阿媽咁鬼樣，知道個阿媽咁嘅鬼樣。不如嗰套劇我冇睇過嗰套劇。但係唱歌阿妹姐啦，妹姐真係好唱得幾好好聽，唱嗰方面都即係唔係得個個性嘅。咁啊，依家喺呢個紅磡地鐵站啊，咁佢有個郵箱，因為去唔去埋睇下個死場都好喎，咁咪不過而家唔知係咪死場，個商場冇試過商場啊。我唔 sure 呢一刻佢係生係死咧，都好少經過。前邊有個自己拍定影緊我啊！因為有個人喺度攞部電話，好似自拍咁。哇！去到呢個地方啊，都有啲遇見小麵食啊！正啊！
妹姐好多歌咧都係三口百惠啊！以前成個年代都係其實，成個年代唔係指妹姐嘅應該，王菲啊咁嗰啲啊，等等等等，其實都好多啊。即係作曲嘅反而係少啊，但係引入咗好多作詞人啊。當然啦，作詞人而家得翻即係個年代啦，即係由廣東話開始有嘅作詞人啊。即係點解咁多外來嘅歌咧？咁你多外來嘅歌就代表你因為可能你當地嘅寫詞啊，或者填詞人啊多啊。即係啲即係寫嘅曲啊，都唔即係香港寫嘅曲啊，都唔夠本地啲填詞人填啊。正式麵冇小便。呢個係311啦。佢上年睇咧，佢311個郵箱咧都係咁嘅，黐個牌喺度嘅，黐個311個字嘅啫。上年都係咁嘅，記得印象中。嗰個以前肯定唔喺度。呢度出啊！以前個站名咧未改，呢度行唔到。我以前未叫做九龍站啊。我唔記得以前點樣啦，呢個紅磡站。不過你講以前沙中合併之後啊，好似都行唔到啊。好似冇乜印象。我上年都行到嘅，上年都行到嘅。係啦，我而家上去睇下個商場。食正面，好似一個遇見你食個早餐咩一個粥一個油炸鬼，唔知一個炒麵，好似都20零蚊，加埋杯豆漿，好似話可以任你可以俾你 feel 2次咁樣嘅。山口百惠，中心名菜，好有預製菜嘅模式，直情係啊，其實係啊，話頭先講到係啊，因為作曲嘅人多啊，因為又有好多電視劇啦，好多廣告啦，嗰段期間香港你作曲嘅真係唔太，即係作詞多過作歌嘅人啦。所以有啲咁嘅現象，要買人哋啲歌嚟改中文嘅歌啦，改成咁而家嗰年期嗰啲作詞人咧、填詞人啦，咁樣或者都好似得翻鄭國江啦、林敏聰啦，林敏聰就應該都新下嘅，咁樣唔知當冇一個啦，咁樣之後好似都冇啦，好似都得翻2個，係啦。嗰段期間好多廣東歌啊。左手邊有港鐵展覽啊。我淨見到有啲宣傳牌咯，叫個外賣。This is good NTR exhibition。林夕係仲喺度，不過喺台灣。不過林夕都唔係嗰段期，唔係嗰年，唔算係嗰期年代嘅人咯。我林夕算嘅，林夕啊，同埋咧黃偉文啦，都係都唔係嗰個年代，不過都唔算係嗰個年代咧。黃偉文啦，都好多歌寫啦，咁樣啦。呢一家係喎，但係嗰個展覽咧未開啊，好似要 book 嘅。而家係慶嘅 GT Garrett-Tom 係咪啊？好似要 book，係啊，要 book 嘅。參與之前要預約啊，但係佢個展係咪？個展佢係裏邊仲有㗎。
佢裏邊仲有嘢睇嘅，裏邊仲有睇，同埋都未開嘅，要預約嘅。咁樣佢有隻港鐵貓啊，故宮文化博物館啊，同埋有隻蛇啊，港鐵蛇啊，係啊 Gareth T 啊 ，Gareth T， 或者叫 Guarantee 啊，好似話可以話一般人咧話咩將佢名講錯咗，或者 Guarantee 咁樣冇乜所謂咁嗰個 GT。It go upstairs too, but all train on display。呢度？不過冇乜興，係咪未開嘅？未開嘅。佢仲有一落去下邊嗰層，即係呢個位可能呢個位有條隧道落去下邊。咩啊？未睇過嘞。咁啊，應該唔使錢嘅，冇講過票價。但係你可以買啲模型翻屋企，餘物寄情，情懷不變。同埋呢度可以依然都可以俾你打卡嘅。3，佢係郵膠對接膠嘅，冇興趣。經過睇下咯，即係咁樣啦。佢同埋應該佢唔複雜嘅，應該。因為基本上都未必咁多人睇。睇下個場啊，真係。同埋可以去下新嗰個紅磡海濱啦。因為嗰個新嗰個紅磡海濱咧，就我上年去嘅時候啊，即係上年我有做呢個節目噶嘛，喺我由紅磡行去紅磡碼頭，即係呢個紅磡火車站啦，紅磡火車站啦，去紅磡碼頭嘅咁樣，上年都有去過嘅咁樣。咁嗰陣時咧，嗰個紅磡碼頭咧，嗰個咩紅磡海濱嗰條路咧，都未整好嘅。整好咗之後咧，我都未去過咁樣。咁啊，陣間可以去。咁啊，大家係涼一陣冷氣咧。因為曾經俾人話嗰個地方叫做死場啦。咁呢個邊間鋪頭唔可以改名改得好啲嘅？改咗劉精記唔好咩？咩叫蒸餾記嘅？劉精記個名有堅力啲咯，我認為。晏晝好多人嚟食飯。IT 大哥啊，聽日啊，唔係下個禮拜啊。YT 啊，買咗飛咪大家有興趣可以買下飛支持下啦咁樣啊。撚必精記中國 brand， 因為我理大學生嘅次選飯堂嚟嘅呢個地方，理大嘅人咁啊唔把心一橫，食翻啲頹飯咪算咯，行到咁遠。中國 brand 必精記都 OK， Hello 無帝必精記又個名有啲主動性，劉精記就比較含蓄啲。有咩嘢睇咧？好似有嘢擺咗出嚟喎，呢個致富都會啊，致富都會。係啦，11點鐘啊。你好啊，禮博。今日咧，而家我嘅位置喺致富都會啊。
近住個紅磡嘅火車站，都幾好啊！有個咁大嘅空地。演唱會係咯，演唱會啊！但係點解嗰時話俾人話死場咧？哦，有呢隻嘢，好超喎！敬請愛護展品。冇乜心機搞啊！尖咀好耐未行過，尖咀尖咀經過又成日經過咯，我就好少停低去慢慢睇下附近嘅嘢嘅我都。咁呢度有間話咩清貨喎，有好多車賣喎，呢度都。即係變形嘅添喎，呢架車仲好威喎，仲可以送去國內買架揸下都得喎。咁先密林號嘅呢架，係買架送外賣，即係唔坐落去咯，隻腳踩上去咪算咯。揸寶馬添可以，2000幾蚊啫噃，就可以揸寶馬咯喎。咁係啊。咁係啊，淘寶有得賣啲乜嘢啊？所以咧，其實而家好多零售嘢咧，尤其是本身都其實已經賣緊本身已經零售緊啲淘寶嘢嘅人嘅鋪頭咧，真係冇得做嘅，所以都既然佢其實而家即係唔敢肯定啦，裏邊嘅嘢係俾淘寶淘翻嚟啦，但係啲嘢咧都同淘寶買嘅都接近嘅，所以係啊，自己自然咁樣消失㗎啦！呢啲鋪頭買咗俾外甥女，就係呢度幾搞笑㗎。所以好多時香港有啲奇怪現象啦，即係你內地啲品牌入嚟香港咧，反而啲內地朋友咧即係我哋啲渣人們啊，專登要走上嚟香港嚟食翻啲佢哋嘅國家嘅嘢咧，呢一度都係啦。我諗話寄去國內啦，即係國內嘅人買啦，又喺國內嘅人過嚟香港買翻佢哋嘅地方嘅嘢咧，又寄翻嚟翻去國內咧，我係好多時都係想唔透啊，睇唔通嘅。所以間鋪頭都多餐廳啊，招呼啲理大嘅朋友啦。等於 MegaBox 啊，我都淨係上去睇戲，同埋而家家私啊、Aeon 啦，都多嘢睇嘅 MegaBox。同埋佢開放咗個空中公園啊，都可以睇下嘅。睇下先，滑板車又係綿羊仔又係。我覺得咧生產地啊，同埋生產地直銷啊，加少咗個咧香港地產中介，直食咗一水，差唔多，即係買埋啲鋪租啦，都係買埋啲鋪租啦，都有啲中介都食一波啦。啲地產啲鋪租又食一鋪啦，燈油火蠟啊、人工啊，係啊，同埋而家家私 Aeon 啦。同埋空中花園啦，賣乾貨就真係冇得做，零售業啊，係啊，早晨啊，女嚟追辣有辣有唔辣，
同埋前面有架 Popo 車添喎，police 車嘅意思。佢嗰個小朋友咁樣讀嘅啫，小朋友唔識讀 police 啊，所以先讀 Popo 嘅啫。咁我扮小朋友啫，冇貶義嘅。上面有架 Popo 車啊，啲小朋友咁樣講嘅，小朋友啊。生果都拼多多，唔敢啊，唔敢啊，我就有人中意，有人敢嘅，我唔敢啦，唔敢。你好啊，從北川來夫，我唔敢啊，食嘅嘢真係搞唔掂啊！唔係啊，Popo 係啲小朋友㗎咋，我啲 Popo 我聽過啲小朋友咁樣讀㗎啫，唔關我事嘅。啲小朋友話呢個叫 Popo 車嘛。我親自去自水點啊，都鬧過啲訂生果，因為好臭。你問啲小朋友啦，都話 Popo 車嘅依家。冧唔好啊！好大鑊㗎，唔好。Hello，這是 Popo 車嗎？哦，係啊，是。嗱，佢真係咁寫㗎，Popo 卡㗎，Popo 卡啊，冇錯㗎。跟我讀一次，呢個係 Popo，police 你唔讀。咁隔離拼生果臭咗，成個走廊都係臭，好加埋其他左鄰右里啊，好麻煩嘅。唔係男人嚟嘅，仔豬嚟嘅，應該冇事嘅，仔豬來的，好似係啊。咁啊，做埋啲兒童嘅嘢啦，補習社啊、興趣班啊、裝修鋪啊，同埋我哋渣人嚟咗香港最中意做嘅嘢啊，食翻啲渣人通常食嘅嘢啊，即係喺專登南下食翻佢哋北上邊佢哋上邊嘅嘢嘅，元記水餃啊嗰啲嘢啦，夾公仔店又暫時唔覺，都擺咗幾個盤喺度冇人，擺咗3個盤，擺咗3個盤，暫時都得2位小朋友玩緊，同埋擺咗好多啲咩按摩機啊，自己呃自己，仔都唔可以騷擾㗎，冇事啩？我唔係嘅，我唔係嗰種人嚟嘅咁樣，應該 OK 嘅。睇下個阿媽幾時報警拉我啦，咁我都快啲離開呢度啦。當我有啲特殊啲癖好啊嘛，應該驚。喂，珠寶店啊！點解好似冇夾公仔嘅？真係呢個清泉嚟嘅喎，有冇啲夾公仔啊、扭蛋機啊咁嗰啲咧？嗰啲有一間，依家執唔得㗎啦，周圍都係天眼，冇事嘅，冇事。有一間，我都正準備話呢個商場係啲清泉。冇夾公仔，冇扭蛋機，佢都有嘅。上邊嗰層係酒樓啊，定唔知係俾人睇盤嘅維多利亞 Blossom 嘅睇盤嘅示範單位啊。我同埋有個 food court，
咁啊，好似頭先觀眾話齋啦，呢個地方好多理大嘅人嚟嘅，所以呢個商場咧都好大部分咧，好多地方都好多鋪頭啦，都係食肆啊，懷疑疑似一啲成大杯豬喺度炒緊，有間味千拉麵，單眼佬、單眼妹，有個單眼妹喺度同我單眼。溫山咪好多人食啊，所以呢度真係好多間鋪頭啊，唔係好多間食肆啊鋪，即係好鋪頭都係食肆啊。譚仔啊又有，味千又有，都可能咪變過下少少啊。曾經好似話啲人乜㗎嘛，成日話。入翻去港鐵站啊！然後去翻地鐵站先，地鐵站易行啲。我要去嗰個紅磡海濱長廊啊！我要落翻去地鐵站啦，我先識行。有一間嘅夾公仔嘅都，唔知有冇人整過 Joy-Con 零客？樓上就係任天堂香港總部。最高嗰層，但係好似未開啊！佢用啲膠帶攔住咗呢啲喎，我唔知係咪嘅零客啊？唔知有冇過嚟整 Joy-Con？香港執親咧都係啲食肆又唔係兩餸飯，嗰啲做咗示範單位，係啦。應該係嗰啲地產 agent 咧未開工啦，今年啲人流唔多啊。花與海啊，花與海好似係喺大西北嘅。大西北邊度啊？睇下先，我唔記得啦。喂，啟德啊，唔好意思，啟德嘅花與海。啟德啊，喺啟德嗰邊啊，啟德嗰個跑道嗰度啊，即係舊跑道嗰度。開啩，或者放工時間啦。呢個環因為我第一次行嗰條路啊，我驚我行錯，所以我落翻地鐵站先啊。落翻地鐵站就行錯嘅機會細啲。请注意墙面范围严禁吸烟、买卖及进行未经授权的宣传活动。必卡坊。今朝我喺邊度出發？今朝都好熱，冇帶風扇，我唔帶風扇，我帶遮嘅啫。
我帶遮嘅啫，好少帶風扇啊！帶風扇一種負擔嚟嘅。咁啊，今朝我喺上一次開台嘅位置啦，咁收台嘅位置啦，喺尖沙咀郵局嗰度附近嘅。咁實質嘅位置我就喺尖沙咀郵局附近有個信號山花園嘅。咁咪行入錯窿。入前面個窿先啱。除褲散熱，我着啲短褲咯，一直都係着緊短褲咯，咁樣就希望冇咁熱啦，短褲啦。咁今日嚟講咧，冇琴日咁熱嘅。琴日應該係琴日熱啲嘅。我琴日好似冇乜點出街，留喺屋企瞓下覺，睇下台咁樣啦。但係今日就話冇咁熱㗎，好似會落雨嘅理論上今日。但係暫時未落住啦，暫時未落啦。咁啦，而家個天就都有少少藍天嘅咁樣啦。希望會有少少啦，唔好太大嘅雨啦。希望係咁。算啦，唔兜路啦。唔入地鐵站就會快啲嘅。我驚行錯路喎。我應該喺 D4出口嘅。其實要落返去嘅。仲要好似好天得滯添。你咁樣講開，經殯儀館落咯，係咯。殯儀館未必啱喎。殯儀館去入黃埔嘅，但我係比較傾向去海邊。邊度咁得意嘅？呢度我都唔想嘅，我要想逆方向行。呢啲就係認真就輸了啊！認真係輸了，我都想左邊落，即係跟翻嗰個箭嘴，但係俾人一箭排開，封咗條路，冇辦法。點解冇咗 D4嘅？冇咗 D4嘅點解？龍豐租咗，不知上環先師啊，先師跳樓價一折啊！咁龍豐租咗，龍豐好勁啊！而家龍豐成個登打士街嗰個 L 都俾佢隔離都買咗大個鋪位，直情或者有個大廈龍豐大廈成棟嘅龍豐堅啊！呢啲先師都俾佢買埋個鋪位，真係冇得輸。其實咧，先師永安咧，真係冇晒作用。反而龍豐嗰啲買啲平嘢嘅話咧，就冇乜嘢。即係有啲平貨貴買，同埋貴貨平買咯，係咪咁講啦？先師嗰啲可能係啲冇辦法啊，嗰啲太貴啦，但係質素可能都係啲普通嘢啊嘛，係啦。港鐵發文過，只勿使用滑板車、滑板或單車。港鐵氛圍內，點解冇咗 D4嘅？滑板或單車。Do not use scooters,
skateboards, or bicycles on empty art premises. D3咧係咪啊？D3應該都得嘅。因為我隧道應該如果喺理大附近嗰度讀書嘅人咧，都唔陌生㗎啦。旺角龍豐有隻貓咁樣原來都，咪嗰個龍豐大廈，即係登打士街嗰個啊，佢有貓玩嘅。有啲好似龍豐好旺角好多龍豐嘅咁樣，有一啲係普通嘅地鋪啦，比較大間啲就係跟住登打士街嗰間啦，即係家樂坊嗰度啊，家樂坊嗰度嗰間大間啲嘅。但係有貓嗰隻應該係咪？可能啲鋪頭仔嗰啲龍豐啊，係咪咧？因為我冇玩開，唔係我跟開。香港重稱咩？龍豐係水貨平賣，平貨貴賣嘅，即係平貨貴賣呢啲好多時啲嘢唔正常啊！好似咧而家去日本，大部分啲商店街都係藥房，咁尤其是近住上野有啲咯，上野啊、新宿啊咁嗰啲，即係比較多旅客嗰啲啦，會多啲藥妝鋪啦。因為我上一次行山手線啦，其實佢有一半嘅山手線都唔係咁嘅，主要分佈於遊客嗰啲啦，上野嗰啲最多啦，上野就最多藥妝鋪嘅。銅鑼灣咧嗰間都有，不過好少出嚟。反而有一次，琴日有喺阿威介紹咗嗰隻貓啦，好玩正嗰隻貓啦。咁我事後啦，即係我去嗰日咧，就去瞓緊覺咁樣，喺度瞓緊覺。咁望落去咧，隻貓咧都唔似海參咁樣個外形。我嗰日就諗佢係咪中意玩海參啊？舐海參啊，食海參啊，咁嗰啲啦。後尾發覺原來見佢IG 啦，佢有 IG 嘅，即係佢好似係佢間藥房有 IG 嘅。佢話佢嗰隻貓咧，佢係中意，因為佢瞓嘅位置咧，佢最中意瞓喺海參上邊啊。我諗佢個名就係因為咁解。上次我真係上次睇咧。嗰隻貓啦，海參啦，佢真係瞓咗喺海參上邊嘅。原來我冇留意啊嗰日。係啊，你講乜柒早晨啊？上野秋分微風，大理叢林。佢而家唔出嚟啦，太多人揾佢。慘！絕響了。係喎，頭先紅館，我咩喎？我 miss 咗紅館喎，唔緊要喺度睇睇。YT 嘅 fans 咧，你下個禮拜你都會見到噶啦。咁呢個有奧運嘅6環啊，係5環啊。睇一齊睇啦。望一望又落返去。呢個位置都唔係好睇到即5個環嘅顏色啦。係啦，YT 朋友有機會 YT fans 係啊，你都成日睇，我都成日睇 YT 嘅。YT 好波。佢好似2場啊，好似禮拜6、禮拜日啊，啱啱見到啲海報啊。
好，有機會大家